準備一個苦瓜，苦瓜我會揀呢啲比較少粒粒嘅平滑啲嘅，咁呢啲苦瓜就冇咁苦啦。而家熒光幕睇到嘅呢一款苦瓜呢，就係啲粒粒比較密嘅，咁呢一隻苦瓜呢，就會比較苦啦。咁由於我屋企有小朋友啦，所以我會揀啲冇咁苦嘅苦瓜嘅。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我會將苦瓜嘅頭尾都切咗佢唔要嘅，跟住呢，就將個苦瓜切開佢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今晚想食咩餸啊？祝你哋今日可以過得開心愉快。跟住呢，我會將苦瓜嘅囊刮走佢嘅。呢啲白色嘅囊呢，係苦味嘅來源啦，咁我會盡量將佢刮走咗佢嘅。一陣間個湯呢，煲出嚟就唔會苦噶啦。跟住而家呢，就將啲苦瓜切到大大嚿啦。咁我中意煲完湯嘅苦瓜都食飯嘅，因為好好食噶，一啲都唔苦噶。呢度呢，就準備咗600g 嘅飛排啦。咁我煲湯都中意用飛排，因為多啲肉，啖湯會甜啲嘅。而家我會將排骨擺落啲凍水度啦，然後煲滾佢，用呢個方法呢嚟將排骨入邊嘅血水逼出嚟嘅。咗大概10分鐘之後呢，睇到啲水就已經滾咗啦。咁喺上面呢，就睇到好多浮泡啦，呢啲就係排骨嘅血水嚟噶啦。夾起排骨嘅時候呢，我會喺水入邊搖下嚿排骨，咁樣啲浮泡就會甩晒噶啦。我仲準備咗啲黃豆啦，咁黃豆呢就比較難煲得腍嘅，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呢就提前1晚浸定嘅。黃豆連埋啲水一齊倒落個湯煲度。煲湯呢都中意落啲紅蘿蔔嘅，咁因為呢我就成日對住電子產品啦，咁電子產品嘅藍光呢係會對眼睛係造成好大嘅傷害啦，咁紅蘿蔔入邊嘅葉黃素呢，就可以幫我哋對抗藍光啦，同埋修復我哋眼睛入邊嘅感光細胞嘅。所以呢，我就好中意食紅蘿蔔啦，同埋我雪櫃係一定會有紅蘿蔔嘅。跟住將切好咗嘅紅蘿蔔倒埋落個湯煲度，同埋將之前切好咗嘅苦瓜呢都倒埋落嚟先。再嚟呢，我會準備一條粟米啦，因為粟米芯呢，佢係有清熱解毒利尿嘅功效啦，所以呢，愛嚟煲湯呢，對身體嘅健康都係有好處㗎。仲會落埋呢啲浸開咗嘅瑤柱落去煲湯嘅，因為瑤柱佢唔單止係味道鮮甜啦，佢仲有滋陰補腎嘅功效。即係好似我哋平時成日見攰啦，或者有時會頭暈眼花啦，咁可以食多啲瑤柱啦，滋補翻個身體嘅。咁我會將浸瑤柱嘅水呢都倒埋落去一齊煲湯嘅，咁就唔會嘥啦。我想啖湯更加香濃，所以我會落埋眉豆，同埋止咳潤肺嘅南北杏，乾淨咗之後擺埋落去一齊煲湯嘅。最後呢，將啲排骨擺埋落嚟啦，跟住會落多幾粒蜜棗啦，咁會令到個湯呢更加鮮甜嘅。所有嘅材料呢都準備好晒啦，咁就加水落去就可以煲得噶啦。個湯呢，通常我會用大火煲滾佢啦，咁大概需要10到15分鐘左右嘅。之後呢，就轉翻細火煲90分鐘左右。90分鐘過咗去啦，哇，好香啊！呢一個湯呢係非常之鮮甜，而且一啲都唔苦㗎。你有機會嘅話，都不妨試下煲啊！如果你都鍾意我嘅影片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仲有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！拜拜。